大家好，我係 Milko 姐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幣圈奇蹟 Milko。今日咧，我個 topic 就係教你哋咧點樣用 ZN 咧就行路掘礦嘅。首先咧，我哋會有8個 trader，咁我一一咁樣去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去玩 ZN 嗰度咧，咁首先咧你就要去，你諗下你每日咧行到幾耐？我揀咗我嘅經驗入邊咧最常用嗰兩個時間啦，一個咧75分鐘，一個咧就係55分鐘嘅。第二個 trader 就係首先咧你會去因應翻你嘅時間啦，同埋跑步嘅速度啦，同埋你就會決定你嘅寶石同埋鞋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係主要嘅加密貨幣咧係會用 GMT 嘅，同其他咧地方咧就會用 USDT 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就講翻係每日行75分鐘嗰陣咧，你需要買幾多鞋啦？咁咧就會係攞翻2025年咧就1月20號啦，你大概咧就買呢堆嘢咧就會係用翻675U 咁樣啦。而我嗰陣咧就玩嗰陣咧就係會2024年咧就6月22號啦，就買呢堆嘢咧就會大概就994U 咁樣啦。而你需要買咧就係14對灰鞋，即係 common 嘅鞋啦，大概3000個 GMT 嘅。跟住就灰色鞋咧就你需要一個就得㗎啦，係啦，大概300 GMT 啦。你需要2對綠色鞋嘅，大概咧就係1200 GMT 嘅。你要3粒黃色寶石Level 4就得㗎啦，大概就2100個 GMT 啦。因為咧你要去維持你個鞋咧就係襟用啲嘅，所以你要買一粒嘅紫色寶石，大概咧就係 Level 4，咁佢就需要咧就150 GMT。咁呢啲 GMT 咧就係會用翻我哋嗰陣我投資嗰陣嘅時間去決定嘅。另外咧，你如果係55分鐘嘅話，咁咧你就會需要8對灰色鞋，即係 common 啦，大概係16個 GMT 啦。咁同埋一對咧灰色鞋30 level 嘅，大概300 GMT 啦。跟住3對綠色鞋，跟住1600嘅 GMT 啦，同埋3粒咧黃色寶石。不過咧係要 level 5嘅，因為咧你要行短啲嘅時間，所以咧就要高級啲嘅寶石咁樣嘅，大概7800個 GMT 嘅，比較貴啲嘅。另外咧呢個紫色寶石咧就維持不變嘅，都係用翻 level 4嘅紫色寶石就得㗎啦。另外咧就係會話俾大家知咧，就會有個買鞋嘅須知嘅，就係咧你如果要係1至2對鞋咧，咁咧你唔係上限咧就會係2嘅。但係如果你嗰對鞋咧就會係買咗藍色嘅，咁咧你就會每一對鞋咧就會係加2啦，即係變咗你如果一對係common鞋，咁之後咧就會加一對藍色鞋，就會變咗4嘅啦個上限。如果買綠色鞋就會變咗3，如此類推嘅。所以你因應翻咧，你每日可以行幾多，之後咧就去買呢啲鞋。咁正如之前啲個 part 方講咧，都會有翻你建議你去行幾耐咁樣嘅。每一個能量係代表5分鐘嘅。第3個 chapter 咧就係會介紹鞋嘅種類、佢嘅稀有度同埋屬性能界面嘅。係咁，首先我會講佢鞋嘅種類先啦。咁咧因應翻你嘅速度去揀呢個鞋嘅。咁咧我哋咧就呢度咧就會攞每分鐘啦，即係每分鐘會有0.2嘅能量去消耗嘅。而你每消耗嘅能量就會係賺到幾多 GST 嘅。咁咧我哋咧玩 ZN 咧主要賺 GST 為主嘅，之後咧你就自己去 swap 佢啦，就變成 GMT 咁樣嘅。咁咧首先你如果咧係用行路對鞋，你行1至6 kilo 就會咧每分鐘咧就可以賺4個 GST 嘅。咁你如果係行得快啲嘅或者跑得快啲嘅，咁你可以咧去玩呢對鞋，就可以咧4至10公里嘅。咁每分鐘可以賺5個 GST， 但係記住你要每分鐘最少有4公里啊！如果你係少咗4公里呢，嗰1分鐘呢就唔會計你嘅賺到嘅錢嘅啦，就變咗你係消耗咗1分鐘，但係你賺到錢，所以你哋注意翻。好，咁如果你跑得快啲，每小時8至20公里嘅話，咁你可以每分鐘呢就可以有6個 GST 嘅。好，大家記住係因應翻你嘅跑步嘅速度而買呢4種唔同嘅鞋，其中一種就得㗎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就會講下鞋嘅稀有度啦。好，首先我會講 common 鞋先，咁咧就係代表咧呢度有4個緊能量嘅唔同啦，例如呢個係效率啦，呢個咧就係 lucky 啦，呢個咧就係 confirm 啦，呢個咧就係持久度咁樣啦。咁咧你就係會睇到個鞋咧就係最多咧係8，咁最細係1咁樣嘅。咁咧每升1級咧你就可以有4點去加落呢個屬性嗰度嘅。但係你如果再買啲 uncommon 嘅鞋咧，咁咧佢會最細咧個就會8。
咁最大嘅16嘅，咁每加級就係6點咁樣嘅。補充少少啦，呢度呢就係如果你係買唔同嘅稀有度嘅鞋，咁除咗呢啲點數之外啦，咁呢啲插槽呢都會有得加成嘅，例如佢會多咗個角仔啦，咁呢就會乘翻1.2或者1.1咁樣嘅，將你嘅個寶石嘅數值再乘以上去嘅。黃色呢就效率就主要會賺GST 咁樣，而紅色呢個呢就係 confirm 咧，就係輸色啦，就係攞嚟修理鞋嘅 HP 或者係會賺 GMT 嘅。而藍色呢就會根據翻你嘅幸運值呢嚟會決定呢會攞你補傷。另外呢就去同講翻呢就係紫色啦，咁呢係一個增加你鞋嘅耐用度啦。你越高數值嘅話，咁你呢個鞋呢就係個變質得越慢嘅，係啦，咁咧你就維修佢咧就會越慢咁樣嘅。但係你如果數值越細嘅話咧，就要好快咁樣俾錢咧去維修嘅。之後咧我就會講鞋嘅界面啦。呢度咧鞋嗰度咧就會有個寶石插槽，你會買嗰啲寶石就會去插翻落去，咁而增加你入邊嗰啲屬性嘅數值咁樣嘅。跟住呢個咧就會鞋嘅編號嚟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咧就會係耐用性，但係咧呢個耐用性咧用翻你個 GST 去維修嘅。呢度咧就會講翻嘅稀有度，你嗰隻鞋咧係 common 啦、uncommon 啦，但係啲稀有少少嘅鞋啦，鞋嘅等級係啊，你真係可以升到幾多 level 咁樣啦，去1至30 level 咁樣嘅可以。呢度就係你對鞋鑄造咗幾多次，即係咧你有其他玩法啦，用兩對鞋鑄造一對新鞋出嚟嘅。而家講第4個 chapter 啦，咁咧就係 set N 咧有3種唔同玩法嘅。第一種就行路賺錢，主要係賺 GST 為主，咁咧就相對係穩定嘅。第二種係開寶箱，可以係賺或者蝕嘅，呢個風險就高少少。你去開寶石嘅話咧，就會去睇翻呢啲數值。咁咧呢個唔同嘅數值咧就會開唔同嘅寶箱嘅，咁每個寶箱咧都會有唔同等級嘅寶石俾你嘅，而呢個 energy 咧就會係代表係2個 energy，即係10分鐘意思，3個 energy 就係15分鐘意思。越高級嘅寶箱咧，開嘅寶石嘅數量同埋嘅粒數，同埋咧佢嘅唔同 level 嘅寶石咧就會比較上多啲嘅。就我哋通常咧就會係開4級或以上嘅寶箱為主，比較好啲嘅，容易賺多少少嘅。咁咧佢哋開寶箱咧會有佢嘅 countdown 啦，即係會去不斷倒數啦。好，第3種玩法就係頭先講啦，做新鞋，咁咧都可以有機會賺同埋蝕嘅。到第5個出題啦，就係鞋嘅升級費用同埋啲須知嘅。咁咧你就係由0 level 升到去1 level 咧，就係花費咧就1個 GST 嘅。咁咧大概升級嘅時間咧就會係用60分鐘左右啦。咁咧你之後咧就去賺取嘅 GST 嘅上限咧就會係10嘅。所以咧頭先咁講啦，我就會叫你哋買一對30 level 鞋。點解咧？因為之後咧你就會可以咧即係賺中300個 GST 咁樣嘅。跟住之後另外咧就係你要睇翻啦，呢個由4 level 去到5 level 咧，你就會要用 GMT 去咁樣去升級嘅。跟住之後咧你先會開寶石插槽嘅。之後第10級嗰陣又係用 GMT 升級嘅。係啦，詳情你都可以上翻呢個網同埋睇呢個 PowerPoint，跟住睇翻你嘅所需要費用咁樣啦。咁呢個插槽咧就係頭先咁講啦，就會開一陣間會升級啦，之後就會開嘅。跟住之後首先會開咗左邊呢粒先嘅5 level， 跟住之後呢度咧就會開10 level 就先開嘅。好，到第6啦，就會講下啲主畫面同維修嘅須知啦。註冊完之後登入啦，就會見到呢個頁面㗎啦。呢個頁面之後咧右上角啦就會去翻 wallet 嗰度啦，跟住喺 wallet 嗰度你可以 deposit 翻啦，跟住之後就可以再轉翻過嚟就去買鞋同埋買寶石㗎啦。跟住中間呢個位置咧，你會見到一對鞋，咁咧你就會去知道你自己用邊對鞋咧，就係而家賺取個 GST 啦。另外你會見到咧樓下呢度會有個 bar 嘅，咁呢個 bar 咧就係會知道你係最重一日可以賺幾多錢嘅。而家你見到咧就會係325啦，因為我升咗級，跟住之後咧變咗咧就會多咗嘅。咁平時咧你就最準咧係會300嘅。咁呢度咧都會同頭先講嘅有關係啦。例如你要買一對30 level 嘅鞋，先會去賺到呢300嘅，唔係咧就唔會冇咁多嘅。
另外中間呢個位置，你會見到啲寶箱啦，就每次你行完一定嘅時間之後呢，佢就會俾你啦。當中你可以會即刻開又得，你唔即刻開，因為等佢 cool down完之後先慢慢開，然之後攞啲寶石去賣又得嘅。而藍色呢條 bar 嗰度呢，就會係你可以用幾多能量去掘呢個礦，咁咧呢個能量呢，就會每6小時呢就回復翻25% 嘅。最後啦，呢個掣就係呢，你會用呢對鞋去開始呢個掘礦或者去行或者去跑嘅，跟住就每分鐘咧就會可以有幾多 GST 俾你咁樣嘅。好，另外咧你會見到咧樓下呢個畫面啦，你可以撳翻呢度啦，就可以睇翻你有咩寶箱啦，或者係你去跑或者去行嘅可以開始。跟住呢度咁咧就係會睇翻你嘅資產啦，同埋你買咗幾多鞋同埋呢個幾多寶石嘅。好，跟住之後咧你如果去撳鞋嗰度啦，跟住之後咧樓下咧就會有 repair 嘅，因為我哋每次行路咧都會消耗翻個鞋嘅消耗嘅持久性嘅，所以你哋當中咧要去 repair 佢啦，即係好似礦機咁樣。你買完之後會久唔久咧就佢壞啊，或者行得唔太好嗰陣就去 repair 佢啊，或者升級佢咁樣嘅。好，跟住之後 repair 有兩種，一種係普通嘅 repair，一種咧要用個紅色嘅寶石咧就會去 repair 嘅。咁首先我會講下用翻個普通嘅維修嘅樣啦，會用 GST 去嘅。咁咧通常咧我哋會將你個鞋嘅持久度啦，跟住之後降到去咧就係50以下咧，我就會去維修啦。跟住之後就你50以上都可以，其實都可以維修嘅。不過咧就係變咗你變咗可能啲計數嗰度會再密咗咯，嗰啲個消耗個 GST 嗰度。好，另外咧你就會見到咧，你就會去有一個維修啦，係會喺你嘅鞋嘅編號嗰度啦，咁咧就會少於20% 咧就係一定要去維修啦，唔係咧就會損壞噶啦。係啦，當然啦，你係高過20%你都可以去維修啦。不過亦注意翻，你如果去維修嗰陣咧，如果放一粒太勁嘅寶石咧，就變咗咧嘥晒嘢，變咗就個成本貴噶啦。正如頭先咁講啦，你如果維修嗰陣咧用 level 3、4、5、6嘅話，咁就變咗咧就係用100% 維修嘅，佢會咁就變咗咧你就會係用呢個就會嘥咗啦。但係如果你用 level 2嘅話，你嘅 common 鞋你會一次咧就係39%，如果 uncommon 咧就會一次咧23%咁樣嘅。咁你如果 level 1都得，不過咧就好細嘅維修嘅 percentage。所以我哋盡量都會用 level 2，經濟實惠啊嘛。你如果80嘅話，你就千祈唔好用 level 2喺個 repair 個 common 鞋或者 uncommon 鞋，因為你會蝕幾個 percent 咁樣嘅喺呢度。而家講第7啦，就係買鞋前準備。咁咧，首先你去翻主頁面啦，你去翻右上角，跟住之後咧撳翻呢度嘅 bar， 咁咧就會去翻 wallet 嗰度啦。跟住之後 wallet 嗰度咧，你就會入咗個GMT 落去啦，跟住之後我哋需要翻去 transfer 翻去 spending 嗰度先可以買到鞋同埋寶石嘅，撳翻中間個 transfer 啦 to spending， 跟住之後過幾分鐘後咧就會你喺 spending 嗰度就會收到錢噶啦。到第8啦，就係講翻個市場界面俾你知嘅，咁你喺呢度先會買到鞋同埋買到啲寶石嘅。咁咧喺 iPhone 嗰度咧，你要去翻網站嗰度先買得啦，但係你非 iPhone 嗰啲手機咧，你只係去翻個 app 嗰度已經右下角已經有得買噶啦。好，咁你買鞋嗰陣咧就係要留意翻咧你想要幾多嘅嗰種類型嘅寶石插槽。例如你要3個 E 嘅話，咁你要買3個 E 嘅鞋咁先可以嘅。你唔係咧就變咗你買咗呢對鞋就大鑊啦。好，咁咧就係 iPhone 咧就上翻呢個網站，咁咧就會去翻買翻呢啲鞋同埋啲寶石啊或者其他嘢咁樣嘅。如果其他啲機咧就會去翻你頭先呢度啦，樓下有個手推車嘅購物車嘅 icon， 咁你撳入去就去翻呢個 marketplace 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marketplace 嘅畫面啦。好，咁咧左邊嘅頁面嗰度咧，你就會見到啦，會有得揀鞋啦，跟住即係鞋嘅種類啦，跟住稀有度啦，同埋鞋嘅等級，同埋佢做咗幾多次新鞋嘅。咁咧按翻你自己嘅需要啦，就係你嘅速度去買個邊個速度嘅鞋啦，同埋你係需要邊個稀有度嘅鞋咁樣啦。好，之後咧你就會去買寶石啦。買寶石個頁面嗰度咧就係你會睇到咧頭先有5個種類嗰度嘅，咁你有去翻個 quality 嗰度咧就係會買邊個 level 嘅寶石咁樣嘅，即係呢度買邊個 level 嘅寶石嘅。上邊咧就係你買邊個種類嘅，你會睇嗰個數字咧會有啲唔同嘅。即係我開第一次買嗰陣啦，都會有啲 confuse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以為咧呢度咧左上角係加72就會加72個屬性點數俾我嘅，但原來咧去到我放落個鞋嗰度咧，咦100幾嘅，哇！完全都係唔知點解會咁樣喎。
不過我都搞咗好耐啊，同了解好耐都唔知發生咩事，所以由佢啦。就緊原來呢個數字同嗰個數字完全唔同嘅。好啦，咁咧因為呢個 PowerPoint 咧都會去用翻 Style Go 嗰個嘅 template 啦，所以我都去用翻話翻俾大家知，我就係感謝翻佢俾我哋用嘅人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朋友都可以去翻我個 channel 嗰度就 subscribe、comment 同埋 like。拜拜。